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，歡迎收睇 What the Food。今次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咧3種必學嘅牛扒煮法啦，分別咧就係呢個嘅香煎、慢煮同埋 reverse sear 啊。咁啊，我自己咧就超中意食牛扒嘅。如果你都好中意食牛扒嘅話咧，歡迎喺留言嗰度咧俾個牛扒 emoji 我。咁唔同嘅牛扒，因為質地啊、厚度同脂肪分布唔同咧，好多時咧都需要配上唔同嘅煮法嘅。咁呢啲唔同嘅煮法咧，係咪適合所有嘅牛扒咧？可以話係，但又可以話唔係喎。例如你話就咁煎嘅話咧，我自己咧就會 prefer 油脂比較多嘅牛扒，例如咧一啲脂肪較多嘅和牛啊，或者今次咧我哋就會用呢個嘅 rib eye steak 啊。咁啊 rib eye 咧就有較多嘅脂肪啦，適合咧快煎鎖住肉汁。同埋咧，最重要咧就係釋放呢個油脂啊，令到塊扒咧更加香嘅。咁另一種方法咧就係慢煮啊。我自己咧就會用脂肪冇咁多嘅 porterhouse，即係西冷啊，嚟到慢煮咧，可以令到佢熟得更加均勻啊。就算脂肪唔多咧，都可以保持佢嫩滑嘅口感啊。第3種就係叫做 reverse sear，即係咧慢焗後煎。咁呢個方法咧就特別適合咧偏厚嘅牛扒嘅，例如虎頭扒咁啊，非常之厚嘅 reverse sear 咧就可以令到佢裏邊咧熟得均勻之餘，亦都可以有效咁樣鎖住肉汁，表面咧又有香脆嘅口感喎。其實咧仲有一個方法咧就係炭火燒啊，呢個亦都係咧我自己非常熟悉嘅一個方法嚟嘅，因為咧我工作嘅地方咧就係用柴火直燒牛扒嘅。咁啊最高峰咧我試過咧自己一個人喺一個 lunch time 咧燒84件牛扒，咁啊手上嘅傷痕咧就係俾呢啲咁嘅爐火整傷噶啦。不過考慮到咧好多人屋企咧都未必有呢個燒烤爐啦，所以咧今次就暫時唔講呢個煮法住啦。咁煮牛扒之前啊，我哋先講下咧有啲咩準備功夫啊。好多人咧都會建議煮牛扒之前咧，先將嗰件牛扒咧放喺室溫嗰度。呢個方法咧係好嘅，因為如果直接由雪櫃嗰度拎件牛扒出嚟煮，牛扒裏邊咧個溫差咧就會太大，外層咧可能就會熟透，但係裏面咧仲係偏向冰凍啊，咁咧就會好影響口感噶啦。所以最好咧就係喺煮之前半個鐘至1個鐘咧拎出嚟，咁啊放喺室溫嗰度，等嗰件牛扒回溫啊。尤其是咧係比較厚嘅牛扒，例如虎頭扒咧，做呢個步驟咧就會更加好嘅，煮出嚟咧就會更加理想啦。不過其實咧，90成嘅餐廳咧都係唔會咁樣做嘅，佢哋會直接喺雪櫃拎出嚟咧就煮噶啦。因為你諗下，我當6點鐘開始 service， 咁啊如果我拎10件牛扒擺晒出嚟喺室溫嗰度，一直咧去到10點鐘，啊如果咧嗰啲牛扒賣得出咧，當然係好啦。如果賣唔晒嘅話咧，佢就一直喺嗰個室溫嗰度至少4個鐘，咁啊細菌喺呢個期間咧，亦都會大量滋生嘅。最後呢啲牛扒咧就會唔要得噶啦噃，所以喺成本嘅角度同處理手法上嚟講咧，餐廳都唔會將呢個牛扒咧預先擺出室溫嗰度解凍，就係咁解啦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煮之前咧要準備好嘅就係咧了解牛扒嘅生熟度啊。咁啊，以下咧就係呢個牛扒核心溫度嘅參考啊。咁 rare 咧就係呢個50度至到52度啦，基本上裏邊咧就係紅色嘅，咁啊血水咧亦都係比較多嘅。咁而去到54至56度咧就係 medium rare 啦，亦都係咧最多人中意嘅一個生熟度啊。咁裏邊咧就偏向粉紅啦 ，juicy 得嚟咧又嫩滑喎。再熟啲咧就係58至到60度啊。咁呢個咧就係 medium 啦。咁咧裏邊嘅粉紅色咧就會退減噶啦，呢個熟度嘅肉質咧就會略帶多少少咀嚼感嘅。至於去到60至到65度咧就係 medium well 啊，咁裏邊嘅粉紅色咧就會得翻好少噶啦，肉質咧就會偏向比較乾一啲。到最後就係65至70度或者以上啊，我哋咧就會叫做一個 well done 啊。咁啊呢啲肉咧幾乎咧全部都變晒啡色噶啦，肉汁咧亦都係最少嘅。咁啊想煮出生熟度最精準嘅牛扒咧，當然最好就係用一個溫度計啦，尤其是咧當我哋唔係成日都去煮牛扒，咁啊靠眼估，又或者咧就咁靠計時咧，好容易咧就會煮到柴得滯啊，又或者咧唔夠熟嘅。咁啊溫度計咧就可以準確咁樣量度牛扒中心嘅溫度啊，確保你煮到想要嘅生熟度啊。不過咧好多時咧我哋做餐廳咧都唔會用溫度計嘅，因為咧當支溫度計咧一吉入個牛肉嗰度咧，嗰個牛肉嘅汁咧就會流走噶啦，所以咧好多時咧都係憑經驗啊、感覺啊去估計呢個牛扒嘅熟度。咁啊不過咧我哋喺屋企煮，當然用溫度計就絕對冇問題啦。咁啊量度嘅時候咧，將嗰個溫度計咧插入牛扒最後嘅地方，等佢幾秒鐘嗰個讀數穩定咗，咁就 OK 噶啦。
仲有就係煮完牛扒之後咧，有一個好重要嘅步驟，相信好多人都知道㗎啦，就係要 rest 佢啦。咁啊，等肉入邊嘅纖維鬆弛翻，咁啊肉汁咧就可以流翻入去嗰個肉入邊啦。咁呢個過程入邊咧，牛扒中心溫度咧會繼續攀升嘅，視乎咧你嗰件牛扒有幾大啦。通常咧就會攀升5至8度左右。所以如果我哋要 medium rare 嘅話咧，通常啊煮到佢入邊咧46至48度左右，就會拎翻嗰件牛扒出嚟 rest 噶啦。咁啊佢 rest 完之後咧，就會升到上去54至56度啦。通常1寸左右嘅牛扒咧，我哋 rest 佢5至10分鐘左右就 OK 噶啦。如果虎頭扒大概2寸起跳嘅話咧，就 rest 佢20至40分鐘不等嘅。好啦，我哋第一個方法咧就係煎啊，咁啊最方便、最快手，亦都係非常香口嘅一個方法嚟嘅。我自己咧就中意用脂肪比較多嘅牛扒嚟到煎嘅。咁啊脂肪溶化之後帶出咧就會有濃郁嘅牛味啦。如果脂肪唔多，但係又拎去煎嘅話咧，當然係可以嘅。不過咧煎完嗰塊扒出嚟咧，一嚟會冇咁香啦，二嚟咧煎完之後咧佢又會比較容易乾身嘅。我呢件 rib eye 咧250克，大概咧就1寸厚啊，已經放咗喺室溫咧半個小時回溫噶啦。首先我哋喺肉嘅表面咧撒啲鹽，咁啊個邊位咧都要有鹽啊。煎牛扒最緊要咧就係個鍋夠熱啊，所以咧我哋預熱個鍋到熱為止，大概咧200度左右。跟住咧就加些少油啊，然後就可以放件牛扒入去啦。我哋要將每一面咧煎到金黃色。咁咧，我會每30秒左右咧就反轉塊牛扒。有人可能就會話唔係喎，聽講煎牛扒唔好反嚟反去喎，又話啲肉汁會流走又剩咁。其實反而咧，你反多佢1兩下咧，佢表面受熱咧會更加均勻，煎出嚟咧就會冇咁乾添嘅。咁一面煎咗30秒就可以反轉噶啦，直至煎到兩面咧都大致上變咗色。咁通常咧我都唔會太早落牛油嘅，因為咧嗰個鑊咁熱咧。如果咁快落牛油咧，嗰啲牛油咧就好快燶晒噶啦。所以我哋等咧兩面都煎到上咗色，咁咧我呢一塊咧夾埋咧兩面煎咗3分鐘左右，呢個時候咧就可以落牛油啦。仲有加多束迷迭香。落完牛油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啲牛油不停淋上個牛扒嘅表面，中間咧就可以再反轉多一下，直至去到咧理想嘅中心溫度啊。咁啊而家 check 一 check 先，佢咧大概40度左右。咁呢個時候咧，牛扒內部升溫嘅速率咧就會加快嘅，過多30至45秒左右咧，就應該會去到47度噶啦。呢塊扒咧，我總共咧煎咗5分鐘啊。咁啊，因為我哋要 rest 佢啦，所以呢個時候咧就已經可以拎出嚟噶啦。咁啊，如果想俾啲黑椒嘅話咧，通常咧我會喺呢個時候咧就撒喺表面嘅，但係我唔會喺煎嘅時候落黑椒，因為咧好容易燶晒嘅，然後咧就會變苦噶啦。咁我哋 rest 佢5至10分鐘，等啲肉汁回流翻入去件扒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肉嘅溫度咧都會繼續上升嘅，升到去54度左右就可以切噶啦。rest 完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切開佢啦。咁其實每次煎完咧，大家都可以撳下佢，感受下咧佢嘅質感同埋相應嘅生熟度啊。咁最簡單嘅測試方法咧，就係將2隻手指合埋啊。咁如果係 medium rare 嘅話咧，大概咧就會係咧拇指同食指合埋之後，下面手掌嗰嚿肌肉嘅質感啊。然後呢一個咧就係 medium， 咁再之後咧就係 medium well， 最後咧就係 well done 啦。而我哋呢一件咧就係 medium rare 啦。非常之靚啊！呢個就係我哋個 rib eye 啦，試試佢先。你又要好冇？切走晒表面嗰啲鹽分，一齊食。好有肉汁，好 juicy， 同埋好香牛嘅油脂味啊，非常之正。第二個煮法咧就係慢煮啊，好處咧就係可以精準咁樣掌握溫度啊。入面嘅生熟度均勻，呢個煮法咧，尤其是咧係適合脂肪唔多嘅牛扒，咁樣咧你嘅牛扒就唔會 overcook 咗啦。喺呢度我有一件咧 porterhouse 啊，即係西冷啊。咁啊，我買呢一隻牛咧，佢就叫做 yearling beef， 即係咧8至到15個月大嘅牛嚟嘅。咁佢脂肪咧就唔會好多嘅啫，可以咧見到咧佢比起頭先嘅 rib eye 咧油脂明顯係少好多嘅。咁啊，但係相對上咧佢嘅肉味咧就會更加重，同埋如果煮得啱嘅話咧，佢嘅肉質咧係非常之嫩滑嘅。好，咁我哋首先咧準備一鍋水啊，然後將個慢煮棒擺入去，咁啊將個溫度設定咧去到53度啊。咁呢件 porterhouse 咧大概咧就1.2寸厚，我咧已經放咗室溫咧半個小時回溫噶啦。跟住咧就放啲油喺表面抹勻佢，然後放入真空袋，再擺多束 rosemary 入去，跟住咧就將佢真空封口。
咁當水溫去到53度之後咧，就放入牛扒，慢煮佢個半鐘。咁煮好咧就拎翻出嚟。咁慢煮完個樣咧就唔係咁討好嘅，但係一陣煎完咧就會好好多噶啦。我哋印翻乾件牛扒嘅表面，然後喺牛扒嘅表面咧撒啲鹽。記住咧邊邊位都要有鹽啊。之後就將隻鑊燒熱，加啲油，將第一面煎1分鐘先。咁令到外層咧瞬間變得焦香啊，鎖住嗰啲肉汁。之後就反轉塊扒，加啲牛油。再不停將牛油淋喺牛扒嘅表面，又係1分鐘左右，咁就完成㗎啦。由於佢係慢煮啦，中心嘅溫度咧理論上咧都係慢煮棒設定嘅溫度嚟嘅，所以基本上咧都唔使再用溫度計去 check 一次㗎啦。跟住我哋就 rest 佢5分鐘左右，之後就可以切㗎啦。非常之靚嘅顏色啊！不過咧就冇之前嗰件 rib eye 咁紅潤嘅。因為咧佢係咧一個 yearling beef 啊，由於佢咧嘅年紀咧係比較輕啊，所以咧佢嘅肌紅蛋白咧就會比較少嘅。但係呢種牛嘅肉質咧非常之嫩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 porterhouse。哇！我唔客氣啦。經過呢個慢煮之後咧，入邊嗰個顏色咧係煮得非常之一致，睇落去咧個樣好鬆化。咁要試下。雖然佢油脂唔多，但係咧好軟嫩。嗰個慢煮基本上可以嚟講係一個最慳功夫、最容易駕馭嘅一個煎牛扒方法。直接掉嗰個水嗰度，煮好之後就拎出嚟煎佢2下，咁啊搞掂。哦，好味啊，係咪？咁第三個方法咧就係 reverse sear，即係咧先焗後煎啊。最常用呢個方法嘅牛扒咧就係一啲虎頭扒。呢個方法咧可以令到較厚嘅牛扒內外嘅熟度咧都一致嘅。原理咧有啲似慢煮咁。因為喺煮牛扒嘅過程入面咧，肌肉嘅蛋白質受熱之後咧就會收縮，於是乎肉汁咧就會被擠壓然後排出啦。當個溫差越大咧，收縮嘅程度咧就會越厲害啊。意思即係話咧，煮食嘅溫度越高，肉嘅溫度上升得越快，肉汁咧就會流失得越多噶啦。用低溫慢焗呢個方法咧，牛扒入邊嘅中心溫度咧焗到去47度左右，之後先至再煎咧，咁樣咧外層就會焦脆啦，裏邊咧就會軟嫩，同時咧亦都可以保留到咧更加多嘅肉汁嘅。首先我呢度有件虎頭扒，大約咧就係2寸厚嘅，已經咧放咗喺室溫1個小時噶啦。我哋喺表面咧抹啲油，再灑上大量嘅鹽啊。我哋將牛扒咧放喺一個烤架上面，再插入呢個溫度計，然後就可以放入焗爐噶啦。焗爐我已經預熱到110度啦。你想用高少少溫度嘅話咧，例如120度咁都 OK 嘅。但係正如頭先所講咧，就唔好用太高嘅溫度啦，因為個溫度越高咧，你煮佢嘅時候咧，肉汁嘅流失就會越多啦。我哋將件牛扒咧放入焗爐，焗到嘅中心溫度咧去到47度。我呢塊扒咧就730克。大概咧就要焗50分鐘左右嘅。我件虎頭扒咧已經去到46、47度咁上下啦。可以拎佢出嚟 rest 佢20分鐘。靜置嘅時候咧，牛扒嘅內部咧會繼續升溫嘅。煎嘅時候咧又會升多少少。20分鐘後咧，我哋將平底鍋燒熱啊，然後加入適量嘅油，跟住就可以將個虎頭扒咧擺埋落去啦。如果你想表面煎得均勻啲嘅話咧，我哋可以不時按壓一下件牛扒嘅，等嗰啲肉咧盡量可以貼住個鍋嘅表面啊。期間咧，我哋可以加啲牛油，又係將牛油咧淋喺表面。當兩面咧都煎到理想嘅金黃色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由於頭先我哋已經 rest 咗件扒啦，所以今次我哋煎完之後咧就唔使再 rest 佢。直接就可以切噶啦，我哋先切開一半嚟睇下先啊，非常之靚啊，見到就好想即刻食翻啖添啊！我哋沿住虎頭扒嗰條骨咧咁樣切嚿肉出嚟，然後再切片，咁就可以上碟噶啦。經過 reverse sear 嘅虎頭扒，一切嘅時候咧，你見到佢係超多汁，同埋入邊嗰個肉嘅顏色咧都非常之靚啊！嚟咯，一齊。極度嫩口啊，好好食。嗰個肉汁咧，比起之前就咁煎嗰個扒咧，明顯咧係再多啲嘅，食落口非常之 juicy 啊，好想再食係咪？真係好好味。
咁啊，比起用慢煮棒咧，我覺得呢個 reverse sear 最大嘅好處咧就係咧喺個時間上咧至少可以慳到一半啊。咁啊，譬如慢煮一件虎頭扒啦，可能咧要3至4個鐘嘅，咁但係 reverse sear 咧加埋都只係個半鐘就已經搞掂晒啦。所以咧時間上咧我哋至少慳咗一半，而且咧嗰個肉質咧係一樣咁嫩口啦，個肉汁咧亦都係非常之多啊。今日咧示範咗3種牛扒煮法啦。如果要我揀翻一個重點出嚟溫馨提示嘅話咧，我會覺得係溫度啊，因為咧其實無論邊一款煮法都好，最重要咧就係掌握牛扒裏面嘅中心溫度啊。最後，如果咧你都有自己煮牛扒嘅竅門嘅話咧，記得喺留言嗰度咧同大家開心 share。仲有唔好忘記就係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。打開埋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咧就會即刻通知你噶啦。同埋當然就係要 like 呢條片，再 share 出去，等多啲人咧可以一齊煮好西啦。美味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